每一日錯誤嘅站姿，原來係令到你痛症纏身嘅罪魁禍首之一。咁就好似我哋學員 Johnson 咁樣，佢過去受到肩頸痛嘅困擾，令到佢連簡單伸隻手去後背嗰陣，都會覺得膊頭疼痛。咁另外亦都有扁平足嘅問題，試過用矯正鞋墊都冇辦法改善。咁但係直到佢參加咗健康重啟流程之後，鍛鍊翻一個正確站姿，咁就大幅提升咗膊頭嘅活動範圍，就連腳痛嘅問題都消失咗。咁接下嚟我哋一齊親自聽一聽 Johnson 嘅分享，睇下佢喺呢個過程入邊點樣一步一步回復一個健康無痛嘅身體。Hello，大家，我係 Fit Achievers 嘅教練 Lucas。咁今日啦，好開心邀請我個學生 Johnson 啦嚟分享翻呢個參加課程之後嘅得着啦同轉變嘅。Hello，Johnson。係，你好，Lucas。係啦，有啲問題想問你嘅。咁我想問下啦，之前即係接觸我哋之前，你有啲問題係困擾住你嘅咧？咁啊，主要係嗰個左邊嗰個膊頭係有啲痛啦，即係咬隻手咬唔到佢後邊啦。嗯。咁啊，同埋同樣地都係左邊，因為扁平足嘅我有，咁咧就係有啲酸痛嘅，即係左邊個腳腕咧係有啲酸痛嘅，係啦，主要係呢兩個問題。咁跟住你之前有冇話試過啲咩方法去解決啊？同埋有冇成效咧？究竟？膊頭咧，因為即係痛咗就唔係太耐，咁啊冇特別嘅方法。腳咧就曾經買過嗰啲扁平足鞋墊嚟嗯。着，不過就幫助不大。好啊，咁明白。咁問下啦，咁你參加我哋計劃之前啦，即係 Health Reset 嘅重洗健康計劃之前啦，咁你究竟有咩會係擔心嘅咧？會有啲係會。我係有少少擔心啊，嗰啲動作會唔會係好難呢？即係嗰啲肌肉細嘅肌肉協調會唔會係即係唔靈活啊？即係簡單講，自己個人咧未必會係想像中咁靈活咯。咁好啦，咁而家參加咗之後啦，咁你覺得其實而家個感覺點樣？同埋你預期有咩分別咧？係。預期啊，就好似話齋係兩方面啦。咁首先講咗痛症嗰度先啦。咁個膊頭係越嚟越輕嘅，即係嗰度係啦，喺度慢慢喺度改善緊嘅。即係最初其實可能隻手係完全遞去後邊係痛噶啦咁樣。咁其實而家基本上都遞到去半個背脊咯，係咯，拗到下背啦，係啦，即係佢要比之前冇咁痛啦咁樣，係嗯。啦。咁咧隻腳咧。其實個酸痛係冇咗嘅，做翻好所有嗰啲站立啊、嗰啲姿勢啊，咁所以咧，其實呢邊嘅進展咧可能係快啲嘅，即係佢已經基本上都唔同嘅，而家基本上。哇，咁跟住再問下啦，咁你參加之後啦，咁你對於你而家最大嘅一個轉變係乜嘢咧？係。係發現咗自己原來一路嗰個姿勢啊、站姿啊，同埋你個寒背咧傾咗去前邊咧，其實係引申咗好多問題出嚟咯。係啦，咁嗯。即係好似話齋，如果你企得唔好，咁可能個膝頭個負荷好大，咁可能會唔會亦都就係造成我扁平足加埋個姿勢唔好啦，咁所以隻左腳就會痛啦咁樣，咁呢嗯。個可能啦。咁咧另外亦都知道嘅，喺其他嗰啲頻道亦都知道啊，原來咧即係個背寒去前邊咧，咁嗰個頭因為好重嘅原來，咁嗰個負擔原來好犀利，即係當你個頭向前傾幾多度咧，基本上你就喺度用條腰或者用你其他啲肌肉咧去托住你個頭嘅基本上。係。咁但係如果而家發現咗啊，唔係喎，其實原來個頭可以擺喺個軸心即係中間嘅喎，即係應該係咁樣嘅。原來一個人咧應該企得好直嘅咁樣。咁咪之前啊，你都試過啲方法啊，去改善翻你嘅項肩頸啊、腳問嗯題啊，但係反而今次你覺得我哋個 health reset process 啦，幫你網上嘅課程啦，幫你改善咗啲嘢，咁你覺得其實本身一兩樣嘢最大個原因係咩咧？係咩方法令你即係改善咁大咧？係。我諗好似正係我啱啱提到，最主要係攞翻一個正確嘅站姿，即係我諗呢個係最緊要，係啦。即係如果你企得好，成個人企得好嘅話，就好似話即係將啲嘢層層疊咁去翻晒中間啦，即係所有嘢一層疊一層，咁樣嗰個重心就可以即係大家頂住啦，咁樣就而唔會左搖右擺，即係呢個係一個好緊要俾我知道嘅嘢咯，係啦。OK，咁到最後啦，咁係啦，咁對於睇緊呢條片嘅朋友啦，又想參加但係有意喎，咁你其實有咩去想同佢講咧？會。我會覺得係值得嘅，係啦，即係呢個 program 值得嘅。話翻俾你聽，其實你每一日企得唔好，係啦，或者你用錯咗力啦，咁樣你成個身喺度喐，咁就喐咗好多唔需要嘅肌肉，咁嗰啲肌肉咧就令到你疲勞啦，咁樣。咁其實如果修正翻所有呢啲點點滴滴嘅話咧，其實應該係會慳咗力。咁呢個慳咗力咧，其實亦都令到你痛咯。OK，咁明白啦。咁今日就分享呢度啦。咁多謝阿 嗯 Johnson 嘅分享嘅。
咁期待我哋一齊合作愉快，繼續進步，身體健康嘅。好，唔該你。好，thank you，Lucas。係。 OK，唔該你。咁以上就係我哋呢個學員嘅分享。咁所以如果你而家都受到長期慢性疼痛、肚腩問題嘅困擾，過去試過好多唔同方法都改善唔到嘅話，咁你可以點擊落邊描述欄嘅第一條連結，去了解下我哋健康重啟流程點樣可以進一步幫到你。通過平均每一日15分鐘嘅運動，就可以好似我哋學員一樣，最根本咁改善長期嘅慢性疼痛之餘，仲可以減皺肚腩，恢復健康活力嘅體態。記得啦，詳細嘅內容去點擊落邊描述欄嘅第一條連結，咁我哋轉頭同你再傾過。